第一日咧嚟到敬拜，我哋咧好開心咧喺教會度一齊嚟玩啊！今日咧就係咧，今日幾多號啊？7月21號係咪啊？係啦，而家7月21號咧，朝頭早咧11點幾啊！咁咧我哋咧就準備咧陣間咧去斷書嘞喎，我哋咧準備咧派單張，我哋而家咧就做緊準備嘅工作啦。我哋而家到一個新嘅村，呢度好鬼靚。一個人一條村分鐘話你100-200，1、2、3。佢係咪生水痘啊？可以。唔會嘅。咁啊，好多人而家喺天台上面。各位早晨啊，各位。早晨。我哋而家幾點啊？唔知。6點鐘咋，而家嘅時間係。我哋而家就去落田啦。嗱，溪水房。咪大家睇下。冇公司。你想冇錯人哋啲咩落嚟啊？有乜問題？撞一撞佢。神に感謝します。Thank you for God for giving us health. マジで感謝。いやー神様ぼちぼち良かったよ。良かったよ。主硬實際更多。おおきに。感謝主啦，梗係。Thank you God, you're the best。所以咧，我唔想要呢樣啊！我想就係帶耶穌嘅愛去到嗰個地方，喜樂城啊嘛，係咪？我就係好想將呢份喜樂帶到喜樂城啊！ Are you ready? Go!